1個1秒鐘都點得得啦。手快嘅話係可以點到咁快嘅。你咪睇俾佢搭電腦過街咧，電腦機又係有犀利嘅咩？斟水俾你咪飲。我哋自己食啦。我哋辦公室啲果都擺到爛咗，好大隻哦。我食你自己食。咁我就得。唔使你自己食啊，冇使嗌你。去過買㗎？唔係。啱先出去買㗎。叫媽媽拎過嚟買係嘛？係。自己做叫媽媽嚟攞西大隻。有啲人叫媽媽嚟。你成日掛住呢台手機，你有乜理由冇記得密碼？係嘛？你成日玩都掛住個台手機，都係啦，其實成日掛住個台手機啦，電腦。建議你以後嗰啲密碼揾張紙寫落嚟啦，或者備忘錄寫一寫啊，我成日都記錯，上鋪又係喺度嚟啊，係嘛？上次咪記錯，係改嗰陣手快得滯。你啱先你又搞得好快，你係唔使咁快㗎，望人哋兜望你密碼。你話你啱先你舊嘅啲咁樣點咧？上次好似都冇開到係嘛？嗰台機鎖死咗啦，到而家都未開到。慢慢係啊。家下啲未話？未玩。好死咗，唔好意思俾翻人哋。我今晚係你7點到10點嚟睇。嗰個唔係啊。今晚係勞工區我哋排隊去。係咪分批次食飯啊？冇分批，直接7點今晚就只係7點開始。7點都係有同樂。一到呢啲時候，過年啊，邊個唔使安保？